佢話咧佢媽咪啦上一年病得好重嘅，咁佢就每日咧都去黃大仙廟度去拜喎，就發夢到觀音。送咗一粒仙丹俾佢，夢醒咗之後第二日，醫生就話媽咪嘅情況突然間就好轉喎。亦即係話你嘅誠心度同埋你嘅孝心感動到神靈，神靈給予一個出手幫助。咁啊，佢上年咧遇到車禍，個腳差啲又跛咗，咁佢屋企人咧就揾咗呢位仙童幫佢上神，後尾呢隻腳真係好翻喎。呢個係人性嘅問題，唔係仙家門嘅問題。地下富，人家先會富。咁你嘅祖先富唔富呢？大家好，我係法明師傅。如果各位觀眾對玄學文化感興趣，又或者想做祈福法事，你可以訂閱關注聯繫我嘅，我會教你專業嘅玄學知識，同埋為你做最適合嘅祈福法事，讓你身體健康、事業順利。我係法明，一個擁有神通嘅師傅。用靈性智慧解人生難題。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今期嘅法命零距離。咁今晚呢，我哋就會跟住觀眾嘅投稿去同大家剖析一下關於神通嘅故仔。咁我哋又要開始咯，師傅準備好未？OK，好，第一個投稿人叫小雲，係我哋廣州嘅。佢話呢，前一排呢，佢搬咗去一個舊嘅公寓，咁啊晚黑呢，成日聽到個牆角度有人講嘢喎。後面咧佢就開始失眠啦、心慌啦，成個人嘅精神狀態都好差。咁佢啲朋友就同我講係神通喎，係通靈體質嚟嘅喎。咁個小雲就好驚，哎呀，呢係咪真㗎？我唔想要呢啲神通啊！咁師傅啊，小雲呢種情況咧，究竟係咪佢天生神通，抑或係其他問題咧？因為佢當中係講過，佢啱啱搬去呢間屋嘅時候，佢先會有呢種咁嘅通靈感覺。所以可能未必係佢天生有神通嘅。第二一樣嘢嘅話，有可能係個環境磁場令到佢產生咗佢認為嘅神通。第三樣嘢亦有可能係佢呢一輪嘅精神比較緊張，或者可能遇到一啲某一些事情，又有可能佢去過一啲比較陰嘅地方，令到自己身體變陰而產生嘅問題嚟嘅。所以冇必要去聽人哋講某一樣嘢，我就進行害怕。咁你如果真係想知道你係咪通靈體質，或者係咪真係睇到呢樣嘢，其實可以日常咁樣多啲去嘗試係咪真係睇到啦。又或者當你去揾一個法師或者通靈師去問一問，咪知道呢個咁嘅答案咯。好，咁師傅，我哋假設啦，佢唔係因為自己係通陰體啦，有可能係呢一間屋嘅風水有問題，或者係呢間屋入邊本嚟就有冤親債主喺度嘅。如果係呢一種情況下，咁我作為小雲，我應該點樣力所能及嘅去緩解一下或者解決一下呢？因為呢間屋係你啱啱搬過去噶嘛，咁然後就產生呢個問題。亦即係話，我哋首先排除咗有可能係冤親債主喺呢個 moment 去騷擾你嘅。咁好大嘅機率係咩呢？就原屋主啦。即係佢當中呢個住嘅地方有佢哋自己嘅祖先啦，又或者可能係呢個地皮當中呢有一啲先人喺度，跟住去入咗你間屋，亦即係我哋俗稱嘅一啲外來靈體。咁如果呢啲外來靈體喺度嘅時候呢，你可以一樣嘢去擺四角啦，又或者可能燒啲金元寶啦，讓佢哋去離開啦。當然最好嘅做法就係請法師過嚟幫你淨化封屋嘅，咁你就唔會成日受到佢哋嘅一個干擾，因為始終係人哋住嘅地方。咁師傅可唔可以喺風水上俾啲建議佢呢？你可以呢樣嘢喺屋企跟住擺個八卦鏡啦，又或者喺佢發現咗有靈體嗰個位啦，擺個桃木劍啦，呢啲佢都可以緩衝呢種咁嘅靈體上面嘅騷擾。但係靈體你就算擺咗喺度之後呢，佢哋都會走噶嘛。亦即係話佢擺個桃木劍喺度，靈體可能會走去佢房間度。所以最好嘅辦法就係揾法師過嚟幫你去整走佢，清理佢。係清理佢。OK，好，咁我哋下一個問題。好，下一個投稿人咧叫阿權，咁40歲新界嘅朋友，佢話咧佢媽咪啦上一年病得好重嘅，醫生就話佢可能隨時都唔得啦，咁佢就每日咧都去黃大仙廟度去拜喎，咁翻屋企嘅時候咧就發夢到觀音，送咗一粒仙丹俾佢，結果咧夢醒咗之後第二日，醫生就話媽咪嘅情況突然間就好轉喎，呢個係咪叫做啲神靈顯靈啊？
你可以咁理解嘅，亦即係話你嘅誠心度同埋你嘅孝心有可能感動到神靈，神靈給予一個出手幫助，得到佢哋嘅隨慈嘅。咁師傅話點樣我哋先可以令到呢個神靈多啲關照我哋呢？呢個要睇你嘅心啦。咁有好多人咧係為咗慾望、為咗利益，跟住去求神靈。咁有啲時候神靈咧會按照你嘅福德、你嘅心念、你嘅所有嘅嘢去評估你所有嘅一啲福氣啊，或者未來嘅發展方向去進行一啲賜予。當然啦，你唔去求就行你自己正常嘅路啦。你去求，我哋俗稱嘅叫做有求必應啊嘛。咁啊，你就可以睇下嘗試一下。當然你嘅誠心度夠嘅，你信仰力係夠嘅情況之下，祖師人們咧其實都係慈悲嘅，佢哋都會出手去幫助。咁師傅有冇可能咧？其實有一啲其他嘅散修啦，或者冇咁好嘅嘢，幫咗佢阿媽，但係事實上咧，可能就會索取呢個事主好多嘅其他嘢咧，都會有。你要睇下佢到底係求咩神啦，咁就要啱啱你所講嘅係求菩薩啊嘛。原來又冇做過多個動作啊嘛，係嘛？咁你啱啱所講嘅有可能有啲散修。咩叫有求必應啊？就係叫做你做咗啲咩動作，我求咗某一位神靈，又或者可能我做咗一啲，例如一啲佛牌，又或者可能我喺當中操作咗一啲邪術，我得到咗呢樣嘢嘅情況之下，咁當然係有反噬嘅啦。所以要睇下佢到底係咩情況，而我只不過聽佢頭先所講嘅呢一部分，去評估佢而家產生嘅問題。咁師傅話你建議我哋普通人啦，如果去拜啦，或者去想請求神靈幫忙啦，最好係拜邊幾種會比較保險咧？冇話拜邊幾種比較保險㗎，呢個全部都係你嘅信仰力嘅問題。你求祖先都得㗎，求祖先都可以。係祖先從細即係照顧到我哋大，百善孝為先啊嘛。其實祖先佢都會按照佢自己嘅能力去庇佑佢自己嘅後代。同時一樣嘢嘅話，祖先地下富，人間先會富。咁你嘅祖先富唔富咧？你做咗啲咩供養力咧？呢個就要睇你自己嘅。所以其實我哋作為而家後輩啦，一定要去尊敬翻我哋祖先啦。我哋去多啲拜佢啦，多啲紀念佢啦，多啲陪佢啦，或者係燒更多嘢俾佢啦。咁佢覺得富足咗啦，佢先可以去幫翻我哋。係冇錯啦。咁師傅啊，好似我哋呢個事主啦，佢又比較好彩啦，咁啊菩薩顯靈啦，幫咗佢阿媽。咁佢阿媽後尾病，如果完全康復咗啦，咁我點樣去回饋翻呢個觀音？或者我事後仲要唔要繼續去拜佢呢？嗱，首先一樣嘢，你而家係求到觀音，可能喺某一個廟上面或者某一個堂口上面，你係得到咗觀音菩薩一個隨慈嘅。咁當然一樣嘢，我哋係需要還願嘅。係。因為係你求嘅願望而得到咗顯靈。咩叫有借有還？係嘛？咁你當然要還願啦。咁有啲地方可能要去3年，有啲地方可能去1次。呢個就要睇你自己嘅風俗而行定所有嘅事情啦。我都係建議啦，如果係有開呢個習慣嘅咧，畢竟佢都顯咗靈啦，你繼續拜翻佢，以後話唔定你有其他危機嘅時候咧，佢都會顯靈去幫你度過嘅。係啊，既然都有結果啦，點解你仲唔信咧？咁我師傅睇翻我哋最後一個投稿啦，係咁啊，叫阿樂嘅，係我哋耍濤啊，話村度咧有一位仙童啊，仙童就成日幫人指路啊，咁啊佢上年咧遇到車禍，個腳踭咧又跛咗。咁佢屋企人咧就揾咗呢位仙童指路啊，揾佢上神。咁佢上咗神之後咧，寫咗張符水俾我哋呢個善信飲嘅，話可以保命。後尾呢隻腳真係好翻喎，但係咧佢又聽人講咧，可能咧係呢個仙童係俾啲假神附身嘅，走火入魔。佢就好驚佢哋村入邊所謂嘅呢個仙童係假嘅仙童，有冇咁嘅可能？真定假？如何衡量咧？就算你哋認為嘅假，就好似你啱啱所講好主觀啦，但係佢係咪真係幫到你咧？難道我鬼唔可以修行？難道我大師唔可以修行？難道我係一個草木精靈，我唔可以修行？我係朵花朵，我唔可以修行？我落世附體，我都係為咗幫助眾生，讓眾生過得更加好，係嘛？咁你驚我啲乜嘢咧？我有害過你嗎？可能佢係驚係嗰啲，可能我個腳醫好咗，可能就會連累到我以後啲財運唔好啊，或者或者我身邊人唔好，即係佢驚，可能係驚咁嘅情況。
咁我係寫咗張符俾你啊嘛，俾咗個符水你飲啫嘛。但你冇喺我呢度求過任何話要換嘅嘢啊嘛。咁係我支出咗我嘅功德，我支出咗我嘅勞動力，支出咗我嘅醫術，去幫助到你好咗。為何你覺得我係假呢？你定義我嘅定義係咪你自身嘅定義呢？所以我覺得呢，既然你哋腳都醫好咗，你就應該去感恩係嘛？係啦，反而唔應該去質疑人哋係有咩目的去幫你。冇錯啦，我都係行善積德啫嘛，我落嚟修行，為何唔得呢？有一位偉大領導人曾經講過，不管白貓黑貓，抓到老鼠的就是好貓。我們鄧爺爺是吧？係啊，所以呢一句話其實放喺呢個古仔度，我都係幾啱嘅。冇錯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呢位善信啊比較好彩啦，咁啊遇到一個善心嘅呢個仙童啦，幫佢醫好隻腳。咁我哋會唔會有咁嘅情況啊？真係有啲所謂嘅冇咁好嘅靈體去扮呢啲假仙童，其實係會害人，有冇呢？呢個係人性嘅問題，唔係仙家們嘅問題。你係人性嘅慾望，人性可能需要錢，需要某一樣嘢，佢扮仙童上身。但係仙童又或者神靈，佢付得你睇，佢為乜嘢呢？係咪佢哋都想修行？係。咁唔係佢付你睇做乜嘢？係嘛？咁亦即係換句説話嚟講，其實錯嘅唔係四維世界一個神仙嘅附體，係人性，係人，係嗰個乩童又好啦，或者係嗰個仙童又好啦，佢係用錯誤嘅理念。唔係，你有冇諗過，可能就係我哋人性，我哋三維世界嘅人去扮上童。另一樣嘢就係我根本冇上童，我就扮上童。就純呃都有㗎，呢個世間乜人都有㗎啦，係好正常嘅問題嚟嘅啫。咁但係點分辨？呢個就講真嗰句，你要揾專業人士啦。即係等於好似我哋睇專業嘅情況之下，我哋一睇就知道佢真定假定扮啦。呢個係需要修行同埋時間上面嘅一個累積嘅。不過呢，除咗修行以外咧，都係一個好簡單嘅辦法去辨別佢係咪堅嘅，就係你都腳好咗啦。咁咪當佢係堅咯，係咪先？如果你辦完之後，你錢又俾咗，或者點一啲效果都冇，你突然間好彩自己好返咧？係咯，係咯，唔係咁好你就當佢係啦。係啊，咁如果真係一啲用都冇，心理安慰下。如果你一啲用都冇，咁咪實假啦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其實都可以睇下佢口碑啊，睇下佢一啲日常嘅一啲做法啦。因為我好多次啦，跟住我試過，包括我哋喺外邊咧都見過。你同佢講腳痛係嘛，跟住佢就去幫你治療一啲腳痛。但係喺治療下之後咧，佢發現一樣嘢嘅話，可能你個膊頭痛，佢就撳下你個膊頭痛。係嘛，其實呢樣嘢呢啲係真嘅。因為你冇講俾佢知個膊頭痛啊嘛。咁啊，你淨係講腳痛，佢咪喺自醫緊咯。跟住原來同你講膊頭痛，應該同你講條頸路有問題，佢就幫你搞。咁佢點知道除咗腳痛之外，仲有你啲痛咯？其實呢個係真相痛嚟㗎，摸骨神通。唔係個神靈會用佢嘅身體，原來去幫你進行全身嘅治療，或者係局部某一個位置可能夾大另一個位置嘅治療。又或者可能講俾你知，可能你仲有第二啲問題出現。呢啲係真痛嚟㗎。有啲可能我即係所講嘅扮嘢嗰種啦。係。咁啊，純粹鳩噏嘅啫，係技師，係啊，技師，又或者你講嗰度痛咪嗰度痛咯，係啊，佢係有一啲顯象出嚟㗎，所以我哋點解話我哋會通過三維世界嘅我哋啦，跟住去判別到睇佢係真童定假童定心魔上童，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有神通嘅情況之下，一瞄就瞄到啦，直接瞄到佢到底係咪假上童啦。咁啊，除咗法明師傅講你幾招啦，我仲有個更簡單嘅，直接擺你呢件事。即刻私信翻我哋，或者評論區打出嚟，我哋法明師傅睇到之後，即刻幫你辨佢係堅係流。所以阿樂，我覺得你無需擔心，你隻腳醫好咗，呢個先係最重要嘅。咁啊，既然啦，你係驚會有啲分辨唔到佢係好與壞，我建議你可以跟翻法明師傅修行。係啊，等法明師傅帶你去辨別中間，係咪？係啦。
咁啊，各位朋友，今日嘅節目就到呢度啦嗱，所以大家無論有咩古仔你判斷唔到嘅，都可以分享翻我哋，咁啊等我哋下面嘅節目幫你去現場解惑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